啊先生啊，我嚟報案呢啊！報咩案啊？我唔見呢隻雞啊！幾時唔見㗎？尋晚啦咯，就行下就唔見你啦。係咪俾狗擔咗咧？擔入面紙幣啦，銀啲啊，其他人啊換咗嚟啊，自爆啊！啊，你過嚟呢度啦，揾我哋嘅偵緝大隊長，有咩事你同佢啊傾一傾啊嚇，揾佢呢度。睇隊長啊，我唔見呢隻雞啊！睇隊長，我唔見隻雞啊！師傅，嗱，雞公係要貴重咩？我雞卵長長古仔嘛，唔會，唔中意。唔要啊？唔會。雞公好喎。冇用啊，雞公啊，唔會，唔會。溝女喎。唔會啊，講乜雞啊？我雞卵生存古仔嘛。嗱，阿仙，呢度好多動物嘅，你中意邊樣就嗌邊樣啦，啊？邊個係奸啊？係啊。好啊。喺煮後啊，梯隻啊，哎呀！如果我唔驚啊計啊，我係煮後啊，發撻咯，係喎。阿仙啊，啊？揀定未啊？我係煮啊。哇，你咩好熟數哦？銀雞隻計嘛，咖啡都陪準實。哦，好，咁你拎翻去啦。抖音。